想問下你有啲咩辦法可以忘記咗人哋老婆？唉，前世都唔知做咗啲乜，我都算係個老實人啦。你等等我先，我原本係好翻嘅。我要你個閪仔，我要發飲啖水癲。先啦，飲啖水先啦。我原本都好翻噶啦。唉，我原本都好翻嘅。你講佢呢啲咩話嚟嘅你？你話乜嘢啊？飲啖水先啦。但係有咩方法可以忘記人哋嘅老婆啊？係咁樣嘅。吓，我問你啊！之前我而家問你啊！我有講，我聽唔到咩？我而家問你啊！問我你聽唔到咩？我而家講住嘢噶。你咪講嘢字，我問你啊！你啱先咪問咗一句，有咩方法可以忘記咗人哋嘅老婆？係啊，我問咗。你點解嘅？係咁樣嘅，咁啊，之前咧就學人網戀咯，咁啊後面咧就中意咗個女人。咁嗰下咧，之前咧嗰啲科技冇咁先進嘅，咩都係靠打電話聽把聲嘅啫。啊，聽得欲仙欲死嗰下咧，就自己打自己嘅麻雀仔咯。後尾咧忍唔住入咗心咯，就想見面。點知咧又俾佢用各種借口嚟拒絕，又話佢老豆啊得絕症啊，佢老母啊癱瘓啊，唔想連累我。後尾咧我都係根據之前買禮物俾佢個地址揾到咗佢。後尾先發現咧，個人原來係個男人嚟噶，你話死唔死？跟住你識嘅嗰個傾咗好耐嘅女人係男人嚟嘅。係啊，所以後尾都唔敢。佢把聲咁好似女人嘅咩？可能學咯就。學都可以學得到女人嗰把聲。嗰下又冇視頻嘅，咪靠打電話聽聲嘅咯。聽聲，你自己欲仙欲死嗰個女朋友係個男人嚟啊！所以咪係咯。你咁犀利嘅你，都覺得笑咧，就後尾都唔敢再話相信愛情啦。我都唔相信愛情啊！原來咁鳩鈍嘅你。直到刷到你視頻，咁咪中意咗聽你直播咯，睇你直播咯。中意你開播，我都經常守喺你直播間噶。甚至乎沖涼啊，甚至乎難聽啲句屙屎都有攞嚟聽。咁中意啊！原來你係啊，我都睇咗啲好耐直播噶。3年前咧，我就識咗我而家個女朋友，都係你 fans 嚟噶。直播間燈牌都有上1級咁高噶。張姐姐，你喺我直播間識咗人？佢又係你 fans 嚟噶。你一講我自己，你知唔知啊？我而家我隻手心都發汗啊！講真嘅。你發咩汗啊？真係嘅，我隻手都有汗啊！一講我個 fans 咧，我就知道冇好下場噶啦。咁先至上嚟同你傾下偈啫。咁係咪真係冇好下場啊？冇咩唔好話下場嘅啫。呢個世界，我就好驚咧，我好驚冇好下場啊！因為凡係識到我 fans 嗰個男人咧，都真係好危險，唔係講笑嘅。連親戚上嚟咧都，我唔講啦。總之我真係驚。冇事嘅。原先咧，我都以為佢係個口女人嚟嘅，後尾見咗面，又都發生咗關係，先至知道原嚟佢係有老公嘅。咁佢一開始佢冇講俾你知佢有老公嘅咩？冇講噶，佢老公喺鄉下喺老家，佢自己一個人出嚟打工嘅。咁佢出嚟打工嘅，你睇睇人哋有冇離婚證先得噶。咁邊計過咁多啫？有時又諗唔到咁多噶嘛。咁後尾見咗面啦，又發生咗關係啦，先至發現。咁蝕底嘅都係蝕底，佢蝕底啫，都唔係你蝕底嘅。蝕唔蝕底？咁我本身我又諗住我個孤身寡佬有個女人肯跟，咁我自己都覺得我都冇乜所謂啦。即係我。咁佢就咁跟住咗你都冇所謂，無名無份一直跟住你都冇所謂。都冇話咁話㗎。咁我先至40歲，而家我冇可能咧係咁同佢不明不白㗎嘛就。咁你算點啊？咁你我有問過佢㗎，會唔會同佢老公離婚同埋我喺埋一齊嘅？咁佢點講啊？佢話都係叫我等咯，先等先咯。佢會同佢老公講清楚。你等乜嘢啊？等佢同佢老公講清楚啊？係啊。我聽唔出佢邊個平常心，你識佢嘅平常心？平常心你好連上嚟啊！你唔識佢噶，大佬。咁後尾等就等咗3年啦。佢話佢新抱咧都生咗個孫啊。唔係大蝦仔嚟嘅，唔係大蝦仔嚟嘅。咁都問我攞咗好多錢。你唔好出聲先，平常心唔係大蝦仔嚟嘅，大蝦仔唔係咁樣噶，嗰把聲。唔係風笑嚟嘅，唔係啊，唔係大蝦仔嚟嘅，大蝦仔唔係咁樣嘅。唔係啊，
嗱，你唔好出聲住，哥哥，我有件好奇怪嘅事。冇事啊。你唔好出聲住，你唔好理我。平常心，你有冇搭客佬個有冇叫鄉下妹？你叫搭客佬連上嚟啊！叫 A 神連上嚟啊！快啲啊！你等等我，哥哥，你唔好問我咩問題吓。唔夠水啊，妹，我幫我攞支水過嚟啊，妹。哥哥，你唔好咁緊張，我有件事想證實嘅啫。有冇人連上嚟啊？唔好意思，阿文啊。好啦，唔好意思。你叫緊係咪？嗱，咁好啦，嗱，咁我試下呢個你得個菠蘿包嚟嘅原來。喂，咁你講啊，你講埋落去先啊。如果咁樣嘅，你有冇菠蘿包？唔係啊，呢個唔係啊，順德風潮嚟嘅。我就話，佢哋又話問咗我攞咗好多錢翻去噶啦。咁人哋話到個新抱坐月，咁我作為男朋友都冇可能冇表示下。咁我諗住俾就俾啦。咁我都冇問佢。你佢新抱坐月，你都有俾錢嘅？有俾，咁佢話到咁你係作為我男朋友，你俾咗幾錢啊？佢新抱坐月？大概2萬零蚊啦，到2萬零蚊到。哇，死咯！你仲犀利過新老爺喎！如果咁樣嘅，咁唔係一次俾嘅，都分好多次嘅，一時攞啲，一時攞啲，唔得嘅都。你等等我先啊！呢個叫 A 神嘅，你出句聲啊！喂，咁似嘅死啦把聲！黐線，一啲都唔似，好唔好？你主係咪真定假？我後生好多係戇嘅咧。嗱，咁你聽唔聽得到？嗱，呢個閪仔咧，佢唔係 A 神嚟噶啦。你 A 神咧就係嗰個。啱先有人話咧，有個人咧好似作嘢咁樣，邊鬼過嚟嘅咧？講下講佢自己嘅。啲人話係你嚟嘅，咁原來咧唔係你嚟嘅。唔係啊，我唔識佢嘅。唔識佢噶，我唔識佢，冇有就理佢咯。唔識，我有實你嘅。你整到表妹笨打電話俾我，要做乜嘢先得嘅？因為平常心以為咧上邊嗰個哥哥咧係你嚟嘅，咁我就覺得唔係好似啫咁樣。然之後咧就我費事啲人就話咧你老作啊走上嚟咧講人哋啲故事整蠱助怪，睇下係咪你個閪嚟嘅咁樣。自己啲嘢嚟嘅啫嘛。我人哋唔係同你講笑啊！我話俾你知，你把聲音咧仲似我哋中山有個叫做。唔記得佢叫咩名啦，浮沙嘅。係我係大客佬啫，我唔係嗰個哥哥。我知啊，我哋中山有個仲叫咩叫唔知咩名嘅，經常連上嚟嘅，戇居居嘅有個之前。咁肯定問我啦，咁戇嘅話。唔係油七佬嚟嘅。我浮沙嘅，經常連上嚟嘅，又話佢老豆隻鴨啊，佢老豆生日啊，又話乜嘢佢都連上嚟嘅。你係咪咩啊？你契哥嚟噶？唔係啊，算啦。算啦，咁冇喐落去咯喎。冇有嘢啦，係咁先吓。咁你繼續講啊。咁我諗住咧，錢使咗攞咗啦，冇所謂啦。我都話又問佢，咁咩時候咧可以離婚同我結婚咁？佢都係話快啦。但係上個月咧，佢忽然之間同我講咧，佢絕咗經。佢話就對我唔住，話同我生唔到 BB 啦，唔想拖累我，叫我忘記佢。但係你點會有咁容易話忘記就忘記㗎？咁到而家為止咧，我都係冇辦法唔諗佢，所以正話就有講到有咩辦法忘記啦。咁你咪唱翻隻忘記他咁咯？唔係啊，你嘅意思即係話佢突然之間話俾你知佢絕咗。叔叔啊，叔叔。係啊。叔叔。我叔叔，我先40歲喎。係啊，係男嘅叫阿叔。咁就一叔咩概念？而家犯咗1歲嚟啫。佢絕經都起碼53至55噶咯喎。48。係壓力。唔係哥哥，其實咧，我反而冇後邊嗰度。所以我唔識我就問咯。咁係咪48歲就可以絕經啫？呢個好難講嘅，有啲42、3歲都絕嘅，但係我無從考究，因為呢個身體係佢嘅，隻西仔係佢嘅。所以我就話想知道佢究竟係咪為咗呃錢？如果唔係嘅話，有咩理由話48歲就絕經？咁你講完之後，我有嘢問啊，豆。佢為咗佢為咗呃你，第一個其實我對你呢個女嘅好似冇乜興趣咁樣，我好想知道你之前嗰個男嘅你點樣解決？
啊，佢話你嗰時咪同佢有打電話，然之後你自己咩嘅？嗰啲過咗去，唔想講嗰啲。我好想知道。啊，係咯，人哋把聲係似女仔嚟嘅。嗰時又冇視頻，即係靠打電話。咁你叫我點去講下？咁你當你見到佢面嘅時候，你點樣？咁後尾只能夠點咯？而家咪自己認自己當黑咯，認自己係蠢咧，仲有咩辦法咧？OK， 叔叔啊，叔叔，咪個肥佬嚟嘅，仲係。叔叔啊，你講。你使咗咁多錢咧，其實你兩個有冇去過308啊？308係咩嚟㗎？應該有。開房有啊，有。有啊，咁都好啲。如果唔係啊，真係蝕到冇得蝕啊！真係。你哋笑乜鬼啫？咁嘅哥哥頭先係咁樣講啊嘛。咩啊？我話俾你聽啊，第一個啊。好，你講埋先啊，豆。冇嘢，我就係講翻個第一個。唔係啊，傾電話嗰個男嘅啫嘛。咁你係都要問人哋第一個都咁奇怪嘅。唔知點解我想。我而家個女朋友咧就同咗佢一齊3年㗎啦，就。阿豆成日都問你以前嗰啲嘢嘅，咁奇怪。係啊，以前嗰啲過咗佢就唔講，而家我想問，我想嚟問清楚就係。我都好奇怪㗎。我而家係48歲，係就會截經。你唔使激動住，你講下先。其實咧，你係點樣去同佢咧有 feel 㗎？你就聽住把聲，你就有 feel 㗎，同以前嗰個。唔好再問嗰啲得唔得啫？淨喺度摸雀仔添，真係。但係其實全網都想知嘅咧，你講下啦。我而家就係想，我就係之前咧，佢係有發過相片，但係冇而家咁發達嘅科技可以視頻噶嘛？嗰下有發相啊，有打個電話，咁把聲人哋又點咯？而家你即係聽到溫溫頓頓，耶咁樣啊！有時啲嘢係你自己未遇過，就好似總覺得人哋好傻咁。萬一你自己又遇上人哋，嗰個係咪呢個阿豆咋？唔係關我事㗎。咁有啲人遇到過都唔係咁樣。嗰個係咪阿俊仔嚟嘅？俊仔亂咗上嚟。做乜鬼啊，俊仔？所以我而家最想知道就係48歲就可以絕經，係咪啊？我想知道嘅講大話，唔係定係想呃錢？我係幫你㗎，我係幫你㗎。你聽我講，各位你哋唔可以咁樣。我哋係要對你，佢係立喺一個好純潔嘅愛情上面。你應該同個女仔講，我願意一路等你，同你一齊。你知唔知啊？你講緊邊個俊仔？你講緊佢之前個男朋友定係後邊個女朋友啊？之前嗰個已經走咗啦，你唔好咁樣啦。之前嗰個男朋友咧已經分咗㗎啦，係咪？係啊。而家講緊嗰個阿嬸。嗰個你同阿嬸講，我會一路同你一齊嘅。叫做男朋友啫，我係正常男人嚟嘅，我就想揾個女人，我唔知佢係男人嚟㗎嘛。姨啊，對唔住，3年啊，同佢姨3年啊。你同個絕咗經嘅阿姨姨講，我會一直同你一齊嘅。我哋好純潔嘅，雖然你絕咗，我都會同你一齊嘅。而家關鍵佢叫我忘記咗佢咧，佢話佢絕咗經。唔係你係咪離咗嘅？離異咗嘅？我冇啊，我未結過婚㗎。你仲係青頭㗎？我未結過婚㗎。人哋都有呢啲生活啦，青你隻鬼咪青。之前咧有幾新聞睇過嘅，所以嘅話咧，我先知道佢48歲，到底佢係咪48歲？有冇攞啲假證件嚟睇？我就唔知，反正咧我有睇過。咁你哋都三年咯，佢係一個點樣嘅人？佢有冇屎瘡？你都知啦，係咪？我都係同佢喺埋一齊之後，發生咗關係之後，我先知道佢有老公嘅。但係阿哥哥尷尬都好啦，你諗下喎，佢依家有絕經咁，然之後你自己啲到時咁，你都想生翻個小朋友㗎，係咪先？所以就係咯。咁我建議你斬纜咯。冇未來㗎，哥哥。咁如果人哋抱孫啊，你諗下人哋抱孫喎，你心唔心噏啊？你仔都未有。所以而家我所以咪心噏咯，咪上嚟呢就可以忘記人哋老婆啦。你揾個女仔，你就會忘記嗰個人㗎啦。就所以問下48歲係咪就係會絕經，係咪就係生到細路仔？嗱，講真嗱。咁你講啊，豆哥。阿包，你講先。嗰啲錢我都冇話講啦。明白。加埋2萬蚊我都唔理。你話有冇絕到咧？因人而異啦。嗱，好似我表姐咁樣，我表姐43歲就絕咗啦。以前咧就猛咁打拼做嘢，做，當佢放低上山 B 嗰時，43歲就冇。3年嚟加埋，可能都有超10萬使喺佢身噶啦，都。冇將來噶啦，你忘記佢啦。我就唔知道佢係咪人，點解就會佢新抱啱啱生咗細路，佢自己就絕經，我就唔知係咪呃錢。
我而家同你講，係啊，我而家係嗰個女人啦，係啊，我呃你啊，我而家係要呃你啊，你點啊？你將會點啊？佢之前咧有講過佢會離婚，我都信佢，所以我一等咁都可以話講正式講出嚟㗎。咁之前點解係正咩啫？佢一直都嗱，阿叔，我同你分析兩樣嘢啊。係咪 ATM 啊？唔係，嗱，我同你分析兩樣嘢。佢呢個咧同阿金係一模一樣嘅。邊個阿金啊？唔知。上次嗰個咧，嗰個女人，跟住佢個孫，係咪跟住佢有幾個孫嗰個咧？跟住個女人有咗嗰個啊？我記得啦。即係佢寫咗棚牙嗰個啊？係啊。我呢個唔一樣啩？佢同阿金嗰個唔一樣啩？聽就話咧，40幾歲有都有呢個男嘅咧上嚟咧，重複咁樣去強調一樣嘢，問你哋係問你係咪48歲就可以絕經嘅？唔係㗎，有你絕咗嘅打個1啦，48歲未絕嘅打個2啊。嗱，哥哥我就同你分析兩樣嘢。佢48歲，如果佢話佢已經絕咗經嘅話，咁如果佢唔係呃你嘅話咧，佢就真係絕咗嘅話咧，咁第一個你係唔會有 BB 噶啦，啱唔啱？第二個佢呃得你嘅話，佢如果佢真係未絕經，然之後又呃得你嘅話，咁證明唔想同你一齊咯。我而家就想揾到佢咧，問清問楚。你聽我講啦，你冇出聲啦。你聽倒數第一個拉黑咗咧。你聽下最後嗰個講下先。你講下倒數第一個。 3年時間，你喺佢身上邊使咗10萬蚊，而家佢48歲嗱，我話俾你聽，即係基本個醫學咧常識，我話俾你聽啦，就45歲到55歲停經都係正常嘅。咁啊，至於你45歲打前停經嗰啲，都屬於係早衰嘅嗰啲卵巢早衰嘅。但係如果喺醫學上，佢48歲停經都係正常嘅。我有想問咧，如果停咗經，可唔可以做個咩人工啊？人工啊？試管係咪你講嘅？試管。其實你知唔知我話俾你聽啦？佢做呢個咧，佢真係佢絕得經咧。嗱，我話俾你聽啦，我再講一條醫學常識俾你聽啦。即係佢絕咗經，就真係嗰個叫做咩啊？一針已經係萎縮啦。聽我講埋先。OK。嗱，你個子宮就已經開始萎縮噶啦。第一，第二，卵巢都開始衰退噶啦。咁你呢啲嘅話，你再去做試管。咁你或者係好先進嘅，人哋可以幫你做得到咯。你就咁樣。你做乜鬼啫？佢都冇輪牌，點樣去做啊？戇居嘅。到我未啊？到你講。聽好啊！個姐姐等得到3年，跟住又同你講得對呢句，即係唔會同你一齊啦。講咁多廢話做咩啊？佢冇啊！我同你講，唔係人哋58歲嘅藝人點解可以生？係因為人哋有經期，人哋個卵巢可以排卵。如果佢絕咗嘅，佢就冇卵子噶啦。佢點樣去幫啊？就算你個子宮有用，你個卵都排唔到出嚟，你喺邊度搵個卵啊，大佬？我想講句啊，其實咧，佢專登話俾你聽冇經收咗經啊，佢就係知你想生 B， 佢話俾你聽收咗經，等你咧死咗條心。係啦，嗱，所以咧我就係驚佢呃我咯。佢停與唔停，佢講咗出嚟，都係代表佢唔想同你生。哦，明未？你不如咁樣啦，你直接啲，因為我同你講，你呢個都係圈套嚟嘅，一個40幾歲嘅女人係嘛，3年喺佢身上邊。使咗10萬蚊，講真啦，你都好難㗎，即係你嗰啲，即係一睇上去，即係揾女朋友咁困難嘅話，揾女朋友咁困難嘅話，咁你肯定係都係經濟好咩㗎啦，好重波㗎啦，你仲嗌到。我都有想約佢上嚟，等小賢姐姐幫我見證一下，一齊去醫院檢查一下，睇佢係咪真係接咗經啫。哥哥，我同你講。哥哥，我同你講啊，我直接啲同你講，佢都係你 fans 嚟㗎，小賢姐姐。哥哥，我直接啲同你講。你講西，你聽我講啦，人哋講東，你講西，你嚟去執着於佢佢有冇得生嘅問題。我同你講，我嘅意思就係你嗰10萬蚊你可以追到幾多翻嚟嘅問題。人哋嗱，無論佢絕與唔絕，人哋都唔會同你生噶啦。佢既然同你講絕咗，無論佢真嘅，就算佢係假嘅都好，即係佢係假嘅，佢就係呃你，佢就唔想幫你生啦。係啦，哥哥，我直接啲同你講啊，你好蠢，就係咁簡單。唔係，唔好話哥哥蠢，哥哥太老實。佢係蠢啊，男人都呃到佢，你知唔知啊？喺隔離打麻雀仔打咗咁多年，你諗下啦，人哋拍馬你唔好講呢個啦，人哋好難受㗎，大佬。人哋啲傷疤嚟。唔係啊，我話俾你聽，哥哥，我哋唔講俾你聽咧，你第日總會第3、第4、第5、第6個再呃嘅啫。嗱，哥哥，其實咧建議咧，你揾翻一個差唔多年紀嘅，即係大概40歲左右嘅，咁啊 OK 咯，咪可以同你生 BB 咯，30零歲嘅大把啦。接近係喺埋一齊3年啦，唔係咁容易放得低㗎。人哋10年啦，都係咁啦。哥哥，你同人哋通電話通咗幾年啦，自己啲打雀仔啊，都係咁啦。唔好再執着啦。唔好講話未結婚啦，結咗婚啦，10年啦，話要分開就要分開㗎啦。
係咯。明唔明白啊？佢專登就係話俾你聽。我想約佢上嚟，咁小圓姐姐你幫我見證下得唔得？你可唔可以？見證啲乜嘢啫？唔係，你聽我講。我話想你約咗佢上嚟。上嚟咧就係檢即係咪睇下真係咪絕咗經嘅時候？唔係佢上嚟，你話乜嘢啊？你聽我講啦，大家唔好嘈。佢依家我想約佢上嚟，等大家見證下佢醫院檢查下呢個係咪就係嗱，你收聲啊！我已經知道你嘅意思啦，你唔好嘈啦。你上到嚟嘅意思就問阿小圓姐姐48歲會唔會停經？第一，第二停咗之後有冇得生？你就係呢兩個問題啫，係咪？唔係啊，你都聽唔明嘅。佢叫我同佢醫院嗰度 check 下佢係咪真係絕咗經㗎？我都唔係連個姐咁信，姐上嚟，佢會呃我咯咁。佢想連個姐姐上嚟，我哋幫佢檢測下，佢係咪真係停咗？唔係，係去醫院檢查係咪？等我講句啦，冇理由約佢上嚟，喺小圓可唔可以幫佢轉翻經，等佢生翻？係咪咩意思啊？你想？嗱，其實人哋係唔信阿哥哥嘅意思係你唔信佢絕咗經48歲，你想去醫院嗰度去 check 佢到底係咪絕咗經，係咪呃你係咪？係，我就係想知道佢究竟真係絕咗經，定係想呃就咁樣。咁佢而家都講俾你知啦，佢已經絕咗經咯。唔係，就算佢咁，如果佢冇絕經，即係佢呃你咯。係就啱姐姐你可唔可以幫手啫？幫手得唔得啫？你既然你咁執着嘅話，你咪得閒連佢上嚟咯。我幫你檢測下佢係咪真係絕咗。你倒數第一咪你講下嘢，倒數第一咪。咁如果係嘅，如果係可以嘅，咁我費用嗰啲我咩我倒數第一咪你出下聲啦。唔係嗱，我話俾你聽啦，其實你依家你咁執着住嘅，你其實你執着於係咪佢講有冇講大話係咪？係。呢啲係一層，呢依家到啲係一層。準確咯啩？呢啲係一層。到準確未？我問下你，你係咪執着於佢有冇講大話係咪？呢啲係一層嚟嘅，即係關鍵咧，我都係放唔低佢，我想同佢結婚。冇可能嘅，佢孫都有啦，佢就嚟同你結婚，你戇居嘛？佢之前有話過會離婚。你咁有錢俾佢，佢而家個孫啊大啦，佢唔想搞咁多嘢啦。應該係俾你已經係炸到你乾晒㗎，依家仲有冇米啫？講時講啦。錢有啲但唔多咯，嗰啲大工錢嚟嘅。唔係，我問下你，你係咪已經炸到差唔多啦？你俾咗10萬蚊出去，你而家剩翻幾多？你喺度講冇人識你嘅，唔會有人打劫你嘅。冇幾多㗎啦。剩翻幾多？大概都係12-13萬到。哦，咁都算有良心，留翻啲俾你。阿哥哥唔好再俾啦嗱，你咁啦，如果你真係咁堅持想連佢上嚟嘅話，你揾個時間抽個時間連佢上嚟咯。我調翻轉頭啊，哥哥，但係可以阿豆你講埋先。但係可以同你講，呢個女人佢冇呃你嘅話，佢就真係停咗經，係咪？咁啊，等於就唔可以同你生 BB 噶啦。咁如果佢係呃你嘅，咁佢點解會呃你咧？就係唔想同你一齊，就係因為佢唔想放棄佢依家嘅家庭，啱唔啱？咁點解你點解唔會揾一個30零歲嘅，然之後可以同你生 BB 一個女人咧？我有個問題。揾唔到啊！咁如果呃咗，可唔可以我想後日約佢上嚟，我試睇有冇揾得到佢先啦。而家微信電話都有話唔係，其實我感覺即係小圓呢嚿嘢仲蠢過金好多。咁你話俾我知，女人男人佢聽唔出嚟嘅，我同人哋做但係呢個哥哥咧，其實佢阿哥哥佢並唔係想話要翻啲錢，但係佢真係想呢個女人同佢生。生乜鬼啊？生唔到咁樣啦，退1萬步啦。嗱，你睇下你咁樣制唔制啦？嗱，退1萬步啦，佢冇仔生，你要唔要佢？係啦。呢層我都有話諗過，我本身未結過婚嘅，我又冇細路，我自己當然係想有翻自己嗰個 BB 啦。咁佢冇生嘅，咁你要唔要啊？你自己好矛盾嘅喎，而家。你一句到尾啦！你男人婆婆媽媽做乜鬼嘢啫？我問你一句到尾，如果佢冇得生，你要定唔要佢？佢自己都諗唔到。我而家諗唔通啊！我而家有咩建議你啦，哥哥？你聽我講啊！哎呀，你真係好婆婆媽媽咁樣啊！哥哥仔，你聽我講。你講。你而家啲精力留翻嚟做乜嘢咧？佢以前咧都有話過，嗱，我話俾你聽，你啲精力我嚟做乜嘢咧？你啲精力咧，你而家咧玩完揾個人，揾啲妹妹仔，好似鄉下啲嘅。鄉下妹，我屌鳩你！鄉下啲嘅妹妹仔，我今年都20零接近30歲嘅，40啦，我係啦，我而家就係叫你啦，去啲鄉下啲嘅地方，揾啲30歲嘅。菠蘿包，你聽我講啦，依家啲女嘅好矜貴嘅，20零30歲有乜可能睺佢啊？唔係，我同你分析一個問題。我同你分析一個問題，就算佢48歲未絕經，佢肯同你生，用好多錢嘅高齡產婦，又母胎又養胎，依樣嗰樣。幾個月啦，我掛住佢喺度。
你話乜鬼？佢講乜鬼啊？佢話佢幾個月冇聯繫呢個女人，仲係好掛住佢。佢想通通啊！所以佢想問你，佢點可以忘記呢個女人？其實佢同阿金差唔多嘅啫，佢同阿金差唔多。哥哥，阿金咧始終咧上嚟講咁耐，佢都好想要嗰件嘢㗎啦，嗱嗰隻。哥哥，我教你一招，你當呢個絕咗經嘅女人係一個男人。誒，唔好咁講咯，佢咁傷心。你當佢係以前嗰個男人。嗱，佢咧40歲，阿金係38歲。你阿金嗰件49歲，呢件48歲，呢個差唔多。叔啊，你不如有啲廠工啊，揾啲工廠妹睇下有冇啲單身嘅同佢哋發展好過咯。好難揾嘅，40歲好難揾嘅而家。如果冇2蚊嘅，40歲嘅男人仲係好容易揾女人㗎。你睇唔睇到我前幾日有個姐姐，有個哥哥你睇下佢幾慘啊，連續兩個人。嗱，我同你講啦，即係如果出去咧，你譬如你話俾人哋聽。你犀利過黃思聰嘅身家嘅，咁你肯定好容易到啲翻嚟。但係如果你事實上面，即係你俾人哋知道你喺嗰度打緊螺絲嘅話，你真係好難揾咯。三分都12蚊禮金啊！有冇聽得到啊？連上嚟冇匿名嘅個哥哥。確實冇咁易嘅，我自己知㗎啦。你自己睇啦，佢冇匿名㗎。琴日嗰個哥哥3分都12蚊禮金，仲有一個仲衰，有一個咧就見都未見過㗎，我哋都奉嘅佢話。然之後咧就佢就轉咗錢俾人哋啦，個仔都未見過咁耐。又話生個仔，又俾埋佢買埋屋啦，發瘟嘅，好奇葩嘅而家啲人。嘅話真係有嗰啲好多問題出現㗎。單身寡佬好多嘅，其實都單身寡佬都好多。我話俾你聽啦，我識得個網紅啊，係即係其實我都好欣賞佢嘅，因為佢講嘢好實際。我話俾你聽係江西嗰邊嘅，咁跟住咧佢話佢真係佢喺度開直播嘅時候講啊，佢哋江西嗰邊啊，即係30零40歲嗰啲啊，佔一半人揾唔到老婆嘅，一半啊。好多㗎，鄉下都好多。我叫你啊，去嗰啲5、6、7線嗰啲城市度啊，揾個妹妹仔20零30歲嘅大把啊。你都諗埋你個腦嘅菠蘿包，你真係。冇5、6、7線都未必有啊！你知唔知啊？南多5、6、7線都揾唔到，揾唔到㗎，好撚正㗎！我又唔知點解啊！你揾1線、2線就醒目啲啫，去到5、6、7線一定咁醒。你唔好咁樣講啊！得點6、7線嘅城市嘅人走上嚟屌鳩。仲精過你啊！你想揾個20、30歲嘅，佢40歲嘅揾個20歲。我30零歲絕經啦！我30歲我真係而家網絡好發達㗎嘛，30零到40咁咯都。而家嗰啲翻頭嫁嗰啲好多都要好高嘅，攞個2蚊同你生嘅好過啦。我想問下，身價錢之前咪有個咧嗰個咩合歡點啊？點知啊？佢都冇連過我啦。華中秋至合歡咩合歡啊？華中秋至合歡啊！合歡38歲都仲未開嗰個咩嗰個啊？你記唔記得啊？仲要問個老豆點會唔記得啊？我冇聽過。我覺得最特別呢個真係。邊個啊？合歡姐啊！嗱，我咁樣講你就明啦，即係佢同個男人出去咧，前邊個胸仲要掛層塑膠硬嗰隻塑膠㗎。嗰個唔得啊！嗰個發瘟啊！我記得嗰陣時啊，珍珍咧連上嚟好有興趣咁問佢。唔得！唔係哥哥你。唔係阿合歡姐應該係收成咗正果㗎啦，已經係收成咗㗎啦，因為我話佢，我話你真係38歲啊！或者咁咯，哥哥係人哋，你知唔知啊？小袁，我話俾你聽啦，90年嘅有一個咧，舊年啊係90年嘅一個係廣西嘅，你知唔知佢已經做咗嫲嫲啦？係舊年嘅。你點知㗎？因為我話俾你聽咧，有嗰啲網紅喺度直播咧，跟住嗰個女嘅，其實佢真係佢係90年一睇得出嚟㗎啦，係舊年嘅。咁佢自己都講，因為佢個大仔咧同埋個細女相差10幾年嘅，佢都講咗一句説話，佢話咧阿媽都未做得明白啊，佢話已經做咗嫲嫲啦。死啦！佢有冇連過咗我直播間嘅咧？舊年係35歲已經做咗嫲嫲啦。嗱，哥哥依家通訊咁發達，同埋好多各大平台嗰啲，但係你真係要留意下咯，即係話唔好咁容易俾人呃。第二個咧，其實可以多啲聯下上嚟聽下呢啲故事。仲有咧，你唔好隨便喺我直播間識人啊！我真係好驚啊！搞下佢個女朋友就喺度識㗎。唔係話喺度識嘅，就原先咧話佢又係你 fans 嚟，唔係話通過你直播間識嘅，小姐姐。你睇下，你睇下我咁嘅年紀咁嘅鬼樣，係咪？我都咁多朋友，你睇下。但係你嗰啲朋友，你唔可以掂佢嘅。13年啦，我諗唔到俾人呃咯。92年做家婆啦，做外婆。只係在乎你想與唔想嘅問題啫。但係我哋直播間都有人結咗婚嘅喎。我就完全唔想嘅。啊！呢個睇你哋自己啦。唔係因為哥哥你生得好樣衰咁啊，做乜好揾唔揾啲咁㗎？唔係佢唔係樣衰，佢唔係樣衰，真係難揾。佢人都好難揾老婆。而且佢太善良，太有咩工作㗎？慘嘅，我話俾你聽咧。你睇下呢個哥哥，佢可以慘係男人真係好慘。你睇下呢個哥哥，佢聽電話，佢都可以聽成一個女人嘅。唔係佢有心理啦，又喺度諷刺人哋。你圈子冇女人嘅咩？唔係有啲人咧，佢可以變到聲嘅。
阿哥哥，你今晚同我哋傾下偈啦，哥哥。聲優可以啦，我都變到蠟筆小新嗰把聲啦，係嘛？係啊，聲優咪可以咯，聲優就可以變到噶。小圓就係應該係屬於半個聲優嚟噶嘛，因為我見你咧學嗰啲貓叫學得好似嘅。咩叫聲優啊？等阿妹話俾你聽，佢又心急又單純，點講咧？因為聲優咧，聲優係一個專業嚟嘅，佢可以變到男人聲又得，女人聲又得，小孩子嘅聲音又得，成人嘅聲音又得，或者佢而家可以模仿到你嘅聲音都得。即係等於啲聲卡嗰啲係咪？即係學雞啼好似啊！呢個係以前會好似㗎，我以前咧連炮仗聲都可以模仿嘅，但係我而家唔得啦，我把聲音，即係炮仗聲同埋鋸樹嘅聲我都得嘅，同埋青蛙嘅聲咧係最似嘅。抹得好鬼死似，呢個已經過咗去啦，依係用唔同嘅部位同埋唔同嘅地方去發音咧，佢就會發得到嘅。但係呢啲都係要專業嘅，唔專業嘅咧。你都應該都係聲優嚟嘅，不過你應該唔係屬於專業嗰種嚟嘅，應該都係屬於半專業嗰種嚟嘅。半專業冇錯係口技啊，因為我冇咁多時間去做呢啲嘢啊，大佬。如果你專心去學呢啲嘢咧，你就可以去星光大道睇呢啲人啊。口技都講得出嘅，哥哥係口技啊，係口技啊，可以學好多樣嘢。嚟嘅聲優係一種專業嚟嘅，佢模仿咩聲音都可以模仿到出嚟嘅。哦，等於嗰啲配音員啦，係咪？冇錯。唔係啊，佢係所有佢就係一個專業嚟嘅，其實係天賦嚟嘅，應該係。如果你呢啲人去學咧，我覺得你可能要使即係用乜嘢都好難學得到啊！你叫我變你把聲我都變唔到啦，人哋秒可以變到你把聲出嚟嘅就係咁樣。係啊，一變我而家諗翻頭，應該係有設備嘅，我覺得。設咩備啊？設備佢都設唔到啦，哥哥。冇以前冇咁多設備嘅。係喎，有變聲卡嘅喎，小明。冇好假嘅變聲卡嗰啲，用自己把聲。揾個30零歲㗎啦，真係㗎，冇諗。唔係哥哥，我建議你咧開闊下你啲朋友圈先啦。係咯，打開你個朋友圈。係啦，你打開你朋友圈。就算揾個已婚嘅有小朋友嘅都好啦，陰公。我日頭又喺廠，晚黑又加班，我實情係冇啲精力同。你睇我呢班口水佬啊，晚晚都會傾偈㗎啦，我哋呢班口水佬。當你有朋友圈咧，你要傾偈咧，人哋會與朋友之間會介紹俾你㗎。約唔約到佢上嚟咧，小燕姐姐好嘛？死心不息啊！你可以關注呢個哈佬㗎啦，呢個哈佬嘅女人嚟。呢啲都係命嚟嘅，我同你講都係命嚟嘅。冇佔用大家太多時間。我只係上嚟問下，48歲會唔會停經嘅啫？你到時候練到上嚟啦，我唔死心啊！呢個呃我咯。哥哥唔死心啊！你咁樣，你今晚翻去諗2晚，你聽我講，你練上嚟係可以嘅。你翻去諗2晚，如果你娶咗佢，你係佢冇仔生嘅，你接唔接受到？咁啊得㗎啦。如果你接受唔到咧，我係接受唔到㗎。我自己一世人咧，連自己嘅細路都冇，我接受唔到㗎。唔係之前你嗰間唔係話有個話同個男朋友啱啱分咗手冇幾耐，又幫佢男朋友照顧啲小朋友嗰個，唔係話要揾對象咩？我點知啊？佢連上嚟先下邊邊個都打啦，佢想問對象啦。我先落去啦，好嘛？我先落。咁你中意連上嚟咯，多謝你分享啊！多謝你啊，多謝你哋。我多謝大家，小袁多謝你嗰1蚊雞咯。記得唔好揾男人啊，知唔知啊？唔好講呢啲嘢啦，好尷尬嘅人哋，唔好意思講啊。佢接受唔到，佢收唔到仔。我落去啦，好嘛？多謝你啊。